古天樂先生戴咗上去之後，即係成個特首一樣。哇！邊個一起去看？啊！喂，古特首！大家有冇喺網上或者條街度見到《寒戰1994》嘅宣傳片？片中兩位主角古天樂先生同埋周潤發先生，佢哋都戴住一副好型眼鏡，揾嚟揾去，終於揾到就係 IFC 嘅 The New Black Optical。劇中古天樂先生就戴緊呢一副眼鏡，呢個就叫做 Matsunaga。呢個品牌100年歷史，日本全手工做。眼鏡用咗無邊嘅眼鏡框，眼鏡鼻同連接位就用咗板材同金屬嘅混合設計，鏡片就用咗多角形嘅設計。木村拓哉喺呢個日劇教場入邊都係戴呢個牌子嘅，不過係第二個型號啦。另外一副更加犀利，差唔多發哥係宣傳都係戴住佢，劇照唔使講啦，開俾大家睇，又係對 New Black Optical 先係獨有嘅顏色，係呢套戲戴住，就係呢一副啦。呢個牌子係叫做 K-Manon， 其實佢同 New Black Optical 合作出咗隻藍金色眼鏡柄，上面都繡咗對 New Black Optical 呢個名嘅。佢嘅設計比較特別少少，眼鏡框向後升上呢個眼鏡托嘅，眼鏡框就用咗金屬，再配一個藍黑色嘅玳瑁板材去做一個框形。眼鏡就用咗淺茶色嘅鏡片，大家就可以睇到發哥做戲嘅眼神。眼鏡用咗鈦金屬去做，比較輕身，而且有韌度，加上有防腐蝕性。就係呢個款。如果想同發哥同古天樂先生同款，就可以試下去 The New Black Optical 買呢副眼鏡。